咁另外你留意到係乜啦？有好多病咧係同你條腸嘅毒素有關嘅。大家知道啦，腸咧係吸收營養啱唔啱啊？第一站去邊度㗎？去肝係啦。咁有啲血管咧通過去嘅一個叫 portal vein 叫肛門靜脈嚇。有冇朋友唔好彩有痔瘡嘅？痔瘡係咪腸病啊？部分真正唔係腸病係肝病。點解咧？你食咗好多煎炸熱氣嘢，條腸咪吸咗，去到肝嗰度做解毒。不過個肝頂唔順啊，啲垃圾回流，所以前面生瘡。暗瘡係咩意思啊？犧牲嗰部分嘅器官，我食完好多薯片，跟住生咗粒瘡，佢犧牲呢部分嘅細胞去抌咗啲垃圾啫。佢係咁啫嘛。所以你發覺咧好多痔瘡嘅問題咧，你唔調個肝咧，你永遠唔會好。但係咧，你話咧，你經常咧要用好多中藥、好多技術咧，你哋未必有機會做到嘛。你就將嗰一餐會影響肝火嘅嘢清咗佢。其實咧真正咧，你嘅大便去得好咧，你嘅痔瘡係唔會流血嘅。但係點解你經常會發覺去大便去得多嘅痔瘡會流血咧？就因為前邊嗰橛啊有乾咗嘅大便啊，你一出嗰時擦損咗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如果真係要做排毒嘅人咧，係唔用普通紙巾嘅，係用 BB 仔嗰啲 baby wraps 啊，即係嗰啲 BB 仔冇味咧，有啲蘆薈面嗰啲濕紙巾。咁咧，你永遠都係用濕紙巾抹嘅，你就唔會用傳統嘅紙巾抹嘅，因為你抹得多都會抹損嘅。咁你發覺你經常做排毒咧，你用濕紙巾你就唔會有肛門損嗰個問題。咁另外咧頭痛我頭先講會好多問題出現，其中係咩嘢？肝火。咁但係點解個肝火成日都會諗住腸咧？就係頭先講肛門靜脈去肝嗰個問題。第一，第二係咩？當你瀉腸嗰時咧，你個肝咧係會抌多啲垃圾嘅，啱唔啱啊？你個膽汁回流唔到嘛，所以個肝咪抌多啲垃圾出嚟啦。所以你瀉腸係同肝功能係好有直接幫助嘅。如果你而家肝酵素永遠都高，睇中醫話你肝熱，西醫話冇乜嘢可以做，咁你就一定要着重你嗰個腸道嘅腸熱。你不斷清咧，個腸熱就會冇咗噶啦。咁失眠咧好多時都係點啊？又係肝嘅問題啦。失眠係肝火，失眠得嚟發鬼夢嗰啲就超級肝火。以夢另計啦，個內分泌啦。咁咧你會睇到咧係經常唔同嘅。情緒病都係啱情緒病一起，你大聲我有個朋友成日講笑咁啦，咁佢喺香港執業嘅都係。總之有情緒病咧，我瀉到佢攤攤腰，瞓覺都唔得閒去自殺啦。你明啊？佢哋講乜嘢？佢瀉完真係個人會鬆咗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肝啲垃圾抌咗好多出嚟啊嘛。咁佢就講得好搞笑，佢話瀉完佢都掛住瞓覺啦，邊度得閒去自殺啦？因為而家好多人咧個情緒病咧一觸發咧已經有自殺傾向啦喺度。咁所以會有好多呢啲情形出現。咁如果你發覺你而家基本上個身體點啊 ？OK 嘅，你盡量自己調一日3次大便。如果你而家身體已經係有一啲皮膚病各方面嘅，而你冇電解質失衡嘅，你冇心臟病啊，你冇血糖過低各方面嘅慢性疾病咧，你可以一日調到去5次。盡量唔困難就得㗎啦，你千祈又唔好扭晒肚咁屙唔出啦。如果你本身唔夠氣或者自己你嘅腸係過敏嘅，就要慢慢嚟。